嚟到我哋今日嗰個30週年嘅公開教育講座。今日嘅講座咧就係由殷家勝醫生、糖尿科專科醫生咧為我哋講解咧一啲甜蜜嘅煩惱，別讓血糖成為你行李箱的負擔。見到行李箱咧，大家都知啦，應該今日係講一啲關於出外旅遊啊咁樣嘅糖尿嘅病友注意嘅事項嘅。咁啊事不宜遲啦，我交俾殷醫生先啦。咁有請殷醫生。你可以兩人都得嘅。兩人都得好。喂 testing 係，大家好嚇，歡迎大家嚟到香港糖尿聯會30週年嘅公開講座啦。咁我係殷家勝醫生啦。今日嘅主題咧就係甜蜜嘅煩惱，別讓血糖成為你行李箱嘅負擔。咁有冇各位糖友有冇因為去旅行感到煩惱，或者係覺得好麻煩，取消咗自己嘅行程㗎？好似我見到。冇有啲人岌頭啦嚇，咁希望我哋嘅講座可以幫到你哋睇下旅行有啲咩特別注意咁樣啦。咁我哋呢個講座咧顧名思義啦，關於旅行同埋呢個糖尿嘅，咁就相對嚟講輕鬆少少啦，講旅行係咪？所以咧大家可以多啲互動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享受呢個分享咁樣啦。咁點解今次會揾我嚟講呢個 topic 啦？咁當然我係一個糖尿科專科醫生啦，希望可以分享到一啲糖尿嘅醫學知識俾大家啦。與此同時咧，我都係好中意旅行喎。咁已經去咗80幾個國家啦，咁就可以分享下啲旅遊嘅經驗啦。咁另外之後嗰啲簡報我都有啲我旅行嗰啲相啦。咁就希望大家食完飯啦，好攰啦，咁可以眼前一亮啦，冇咁眼瞓咁聽落去咁樣啦。咁點解講下旅行控糖變得特別難呢？咁因為咧，我哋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啦，咁飲食嘅控制嗰方面就差啲啦。我哋好難計到外地嘅飲食啊、零食啊、宴會係點樣啦。因為同我哋基本食嘅嘢係有啲唔同嘅。咁另外咧，運動方面咧，跨時區啦、晚睡早起啦，甚至係有時你話去旅行，會唔會話喐少咗，或者係行多咗，又不得而知嘅，咁都打亂咗啲血糖嘅計劃啦。咁另外咧，啲藥物同埋儀器嘅攜帶都麻煩啲啦。例如有啲胰島素又要冷藏係咪？咁你有啲針具啊、連續血糖監測器啊、試紙嗰啲攜帶又比較麻煩少少啦。另外有啲突發風險啦，會唔會話感染啦、迷路啊、暈車浪啊、航班延誤啊、高山症啊、血糖低冇地方休息啊，咁都係有㗎啦。咁好似我旅行嗰啲都有試過啲航班延誤啊、高山症啊、感染嗰啲啦，係啊，咁就都要提早預備咁樣嘅。咁首先未開始講座之前咧，我哋有啲問題啦，咁睇下大家答唔答到啦咁樣啦。咁呢個咧病人糖多年啦，如果大家上呢個香港糖尿聯會嗰度，就知道佢係我哋其中一個卡通人物嚇，咁就係糖尿多年啊，糖多年。咁佢係打開胰島素喎，咁而家佢準備要坐飛機咯喎，咁點樣算呢？ A 咧就係話胰島素都好麻煩喎，帶喺身嗰度係咪？咁就加大口服血糖藥嘅份量算啦。B 就係胰島素都要更新啦，帶上飛機。C 就係話都唔知覺唔覺得安檢係咪？咁胰島素寄倉算啦係咪？ D 就係唔知道啦，提前問一下我哋啦。E 就係咁麻煩，不如去深圳旅行算啦，唔使坐飛機。咁有冇人揀 A 啊？冇。B 咧都冇。C 或者冇人揀，個個都想揀 D 啦，係咪？提前問醫護人員定係 E 啊？算啦，去深圳算啦，係嘛？咁樣咁就希望大家聽完呢個講座之後就識答呢個問題啦，好唔好？咁後面仲有可能其他糖友都有啲問題啦，例如到底個24小時血糖監測機要唔要拆㗎？安檢會唔會損壞？覺唔覺得安檢啊？咁短途旅行要唔要帶埋個冷藏盒儲存呢個胰島素咧？咁旅行點樣揀食啲乜嘢？或者係啲咩運動適合咁樣啦？咁就首先講下呢個莫菲定律啦嚇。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 ？Anything that can go wrong will go wrong 啦，係咪？即係有可能會出錯嘅，一定出錯啦。嘅意思即係話，大家要提前做好準備啦，啱唔啱？出發前要點樣做好準備咧？首先一定要去覆診先啦，係咪？個血糖咧就要
穩定嘅控制啦。如果血糖太高，就驚你去到個陌生地方之後更加容易更加高啊！即係可能有啲酮酸中毒啊，即係我哋英文講嘅 DKA 啊，或者係其他嗰啲血糖高嘅一啲併發症，去到人生路不熟嘅更加危險啦。血糖低都唔得喎，係咪？血糖低容易啲低血糖，到時去到外地暈一暈、跌一跌，咁啊腦出血啦，到時就可大可小啦。所以咧，覆診都係要校好啲糖尿，等我控制得比較穩定啲，咁先考慮去出行啦。出行前都要預備下喎，例如你去內地或者日本可能簡單啲啦，好似我咁，你中意去啲好奇形怪狀嘅地方，去非洲、南美嗰啲係咪？咁你就要提早準備啦。即係例如半年前啦，我喺巴西度半年前就要預約啦，有個電話去衛生署啲旅遊健康中心嘅。咁去嗰度做咩咧？咁當然佢就俾咗啲資訊你啦。去個地方有咩注意啦，同埋嗰度啲咩風土病。最重要係話佢哋會俾埋啲疫苗你打嘅，係啦。咁你6個月前準備就因為你約時間啦。咁6個月前你約到3個旅行前3個月嘅時間去打疫苗啦。因為打疫苗咧都會需要啲時間產生抗體㗎嘛。例如你去巴西嘅話，就要3支疫苗啦，一個係黃熱針啦，一個係傷寒針啦，另一個係甲型肝炎啦，咁3支針都要打嘅。咁有啲地方如果你冇打黃熱針，可能入唔到去嘅喎，係啦，佢會檢查你有冇打過黃熱針㗎。咁另外咧就係準備定個病歷記錄啦，係咪？咁就如果覆診嗰陣時，可以叫醫生寫個病歷記錄俾你啦，以備不時之需啦。特別係你如果係按緊一啲胰島素啊，或者係有個胰島素泵啊，即係 insulin pump 啦，或者係連續性血糖監測器啦，即係 CGM。咁就有張證明書就方便啲啦。如果唔係，到時過安檢嗰時咧，就會有排同關口嘅人員交涉啦。咁當然香港好少少嘅，但係如果都去到例如啲比較嚴謹啲嘅地方，可能去美國㗎，或者係啲非洲嗰啲地方，可能人哋就少即係監察密啲啦，或者係對嗰啲儀器唔熟悉嘅話，你有張證明書就會好好多啦。咁另外就要購買旅遊保險啦，咁啊冇慳啦，旅遊保險一定包括埋住院保障啦，同埋緊急醫療交通服務嘅保障啦。咁有咩醫鬱嘅話，咁都安心少少啦。咁另外就可以預備埋目的地嘅資料啦，例如當地有啲咩醫療服務嘅緊急聯絡電話啊，嗰啲門診營業時間啦，跟住準備埋啲簡單嘅當地語言啦，我有糖尿病啊，我低糖啊呢啲啦嚇。不過而家有個電話就方便啦，咁當然。in case 如果電話俾人偷走咗嘅話，咁你可能電話咧就即時做一啲翻譯啦。咁旅行途中有咩注意咧？個血糖監測器都要帶喺身嗰度啦，準備額外嘅電池啦。另外去到玩咧，大家都好多時都得意忘形咁樣，即係有時都不知時日㗎啦。咁就有電話或者手錶有個響鬧裝置要提醒自己啦，幾點鐘食藥啦，如果唔係就好容易過咗時間咁樣嘅啦。如果飛機行程比較長啦，或者係就算係你車程比較長都好啦，咁盡量安排嘅節目冇咁多啦，係啊，要充足時間休息啦。另外咧，水分都要飲得夠喎，特別喺飛機上面咧容易乾燥啦，咁要飲多啲水啦。避免飲酒，飲酒都會令到人乾少少啦。咁啊，長力機要喐動下啦，預防有呢個靜脈栓塞啦。當然啲飲食嘅衞生大家都要注意啦。咁例如有啲特別嘅活動啦，攀山涉水咁樣啦，咁就要留意下啦，血糖會唔會話容易過低情況啦。例如你好似有啲，就算係睇落好平靜嘅活動，好似浸温泉咁，大家知，咁就。表面上好似唔會影響血糖，但係實際上佢都會有機會影響血糖嘅。特別係你打胰島素啦，咁如果你浸温泉咧，嗰個温度令個身體温度提升，可能增加胰島素吸收咧，都容易低血糖嘅。咁另外浸温泉都注意，如果真係有啲病變影響到足部嘅感覺咧，咁啊容易燙傷咁樣啦。至於去到啲高海拔嘅地方啦，好似啲西藏啊，或者係玻利維亞、南美嗰扎，咁其實個海拔高嘅，咁亦都容易咧令到個血糖咧偏高少少嘅，呢個都要注意啦。咁對鞋都緊要啦，係咪要保護性比較高嘅鞋啦？特別係如果你行遠足嘅行路更加要注意啦。有咩不適嘅話就盡早求醫啦，唔好等啦。
話旅遊清單一紮啦咁樣。平時基本上如果就係冇糖尿嘅話，都要一紮嘢執啦。咁如果有糖尿嘅話，咁就特別注意啦。頭先我講嘅出發前嘅評估報告啦、醫生證明信啦，咁就列明個糖尿嘅診斷啊，即係個名要啱啦，當然係寫住你名啦。咁到時就出發嗰時俾相關人士睇就方便好多啦。例如處方啦、醫療警示卡啦、目的地嘅資料啦。咁最好係有埋當地語言嘅版本啦，咁就方便閱讀啦。咁另外啲旅遊保險啦，涵蓋急症同埋住院治療啦、醫療嘅用品啦，例如你打胰島素嘅有胰島素嘅用品啦，如果有泵嘅話就泵嗰啲用品啦。血糖監測器啦，另外即係血糖試紙啊、酮體測試紙呢啲都可以帶嘅。例如採血紙啊、針筒啊、酒精棉啊，呢啲都係即係如果你做血糖監測都要帶啦。後備電池以備不時之需啦。另外有個低血糖嘅急救包裝啦，包括有胰高血糖素啦，即係 in case 如果真係暈得好犀利啊，或者係都食唔到嘢啦，咁嗰支針即係可能旁邊個人幫手啦，就可以提升翻個血糖啦。例如個糖尿糖片啊、碳水少食嗰啲都可以預備嘅。跟住，如果真係有啲平時拮手指有啲比較鋭利嘅器具，咁你可以準備埋一個安全嘅器皿啦，一啲比較堅固啲器皿可以用嚟棄置咁樣啦。咁另外啲胰島素，如果你去到啲溫差好大嘅地方，如果好高溫，當然你有個保冷袋或者冷藏盒啦。如果你去到好低溫嘅地方咧，就考慮啲保溫袋同埋保溫壺啦。咁有邊啲物品一定係放喺手提行李嗰度咧？咁就係口服降糖藥啦，咁好安全嘅。咁就in case 驚會唔見咗啦，你可以擺一份喺行李箱嗰度啦，有一份咧就擺喺行李箱即係託運嘅行李嗰度，另一份咧就更新啦。咁如果你再安全啲，可能有個同行嘅親友，你俾一份佢攜帶啦。咁如果真係唔見咗，就有個後備咁樣啦。胰島素啦，頭先講個問題啦，胰島素就唔可以託運喎。點解咧？因為咧飛機嘅貨艙嗰個低溫咧可能會凍壞咗胰島素嘅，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託運啦，就要更新啦。另外啲檢測嘅儀器啦，頭先講咗啦，低血糖要注意嘅一啲套裝啦，例如啲葡萄糖片啊、碳水零食嘅更新啦、醫生證明信啦，同埋醫生嘅聯絡方法咁樣啦。咁點樣去儲存啲糖尿藥物咧？咁我諗都係個大家，如果糖友嘅應該係按緊唔同嘅糖尿藥啦，唔多或多或少啦嚇。口服糖尿藥簡單啲啦，放喺呢個陰涼乾燥地方可以啦，就避免呢個陽光照射或者係好高溫啦。嗱，咁就如果係胰島素啦，頭先講咗咧，就唔可以寄倉啦，就隨身攜帶啦。保冷袋就係如果氣温非常高嘅話，就放喺保冷袋咧預備下啦。如果氣温好低嘅話，就放喺保温袋啦。嗱，一般嚟講，胰島素分兩種啦，一種係未開封嘅，即係未開始打嘅，咁就要儲存喺2到8度嘅雪櫃裏邊啦，或者2到8度温度嗰度啦。如果開咗封嘅話，嘅儲存方法就有啲唔同啦，我一陣會講咁樣啦。咁另外而家啲糖尿藥越嚟越新啦，咁另外我唔知有冇糖友打緊嘅 GLP-1 啦，即係1個禮拜打一次嗰隻啦，咁就佢都係要放喺呢個攝氏2到8度嘅環境嗰度嘅。嗱，呢度咧我就總結咗咧我哋香港常用嘅胰島素啦，咁佢哋開封之後有效期限啦，同埋點樣儲存啦。咁例如啲短效嘅胰島素啦，有呢個 NovoRapid 啊、Humalog 啊、Apidra 嗰啲啦，咁就開封之後可以擺4個禮拜啦，甚至去到6個禮拜都得嘅。咁開封之後就要擺室溫嗰度啦，細過25度啦，或者係冷藏都得嘅，即係2到8度啦。咁就唔可以冷凍佢啦嚇，咁即係話唔可以太低溫，咁樣亦都唔可以太高溫啦。另外啲短效啲胰島素啦，例如 Humulin R 啊、Atropine 嗰啲咧，都係28日，保持方法咧差唔多嘅啫。中效胰島素啦 ，Humulin N 同埋 Podafin 啦，我唔知有冇糖友打緊啦嚇，咁就都係28到6個禮拜啦，儲存方法差唔多嘅。另外有啲 Premix 咧混合針啊，包括 Novomix 30啦 ，Humalog Mix 25啦，咁呢啲都係可以開封後可以有效期係4個星期啦，儲存方法都係不無多樣嘅。
咁唯一唔同嘅就係啲長效胰島素啦，包括呢個 Lantus 啊、Levemir 啊同埋 Tresiba 啦，呢三隻長效胰島素。咁佢哋開方藥嘅期限有啲唔同嘅 ，Lantus 就4個星期啦 ，Tresiba 8個星期啦 ，Levemir 就6個星期喎。咁佢哋咧就係建議咧要避開個光啦，係喺室溫嗰度啦，個室溫就係35度細過35或者係至30度咁嚇。咁亦都唔可以冷藏啦，亦都唔可以冷凍啦，即係佢哋唔可以擺2到8度嗰度啦。咁就要細過25至30度嘅室溫嗰度啦。好啦，咁第二題問題睇大家識唔識答啦？呢個病人剛發覺啦，呢個又係我哋糖尿聯會嘅一個角色嚇。咁佢咧就佩戴咗個 CGM 喎，大家有冇用 CGM 嘅？即係個24冇。係啦，咁佢而家越嚟越方便啦，就係我見好多糖友都有用呢個 CGM 啦，一吉手指痛啦，咪戴2個幾禮拜咁樣啦，14到15日。咁而家佢戴咗個 Freestyle Libre 啦，咁就準備坐飛機咯喎，咁可以點搞咧？有冇人揀 A 啊？咁我哋照過咯，係咪帶住咁樣過全身安檢啦 ？B 就係話人手搜查啦，唔過安檢啦。C 就係乾脆搣咗佢算啦，係咪？戴咗2日咁搣咗好似好嘥，都成600幾蚊係咪？咁啊 D 啦，人哋最中意揀可能我提前問下人啦，或者係算啦，去深圳算啦係嘛？呢題有冇人識答啊？呢題 B 係嘛？係啦，呢個應該最安全啦，係咪？人手搜查，咁就。我呢度個表有 summarize 咗，係咪淺色啲啊 ？summarize 咗唔同嘅機啦，佢個安檢要注意啲咩啦？咁就我哋常用嘅即係 insulin pump，即係胰島素泵，應該就香港都係好少人用啲啦，係咪？咁我哋24小時血糖監測可能就多啲人會用到啦。咁常用嘅應該就係 Freestyle Libre 啦、信感啊嗰扎啦、Dexcom 啦、G6、G7 啦，或者係 Medtronic 嗰扎多少少啦。基本上，如果過嗰個金屬探測門咧，全部都安全嘅。咁就如果係全身安檢掃描器咧，就Dexcom G7 就安全啦。其他嗰3隻都係唔建議嘅。咁另外行李 X 光機啦，有啲未開嘅，可唔可以過 X 光機咧？基本上呢4隻常用嘅都係唔可以啦，或者可免則免啦。咁最好係申請人手檢查啦，咁當然你有過關嗰時同嗰個過關人員講啦，你身上有呢啲24小時血糖監測啦，咁就希望做人手檢查啦，有需要你有封醫生信可以俾佢睇咁樣啦。另外上到飛機個血糖監測機可唔可以用咧？其實都可以嘅，咁你就當然個手機係飛行模式啦，你開個藍牙就可以連接到呢個裝置咧，去做一個血糖監測啦。咁啲藥物要點樣放咧？我知有啲糖友可能已經一早分好晒喺藥盒嗰度啦。咁有時咧睇醫生可能都係俾粒藥我咁樣，即係我都全部都係白色嘅藥粒，都好難分係邊隻嘅。咁如果過關嘅話咧，就唔建議咁做啦，就建議將啲藥物放喺個透明盒嗰度啦。要有醫生嘅證明信啦，同埋咧就冇搣開個藥袋同埋標籤啊，即係保持個藥袋同標籤啦，咁知道邊隻藥㗎嘛。如果人哋真係檢查上嚟，咁就方便啲咯。如果唔係你一粒藥都唔知咩藥嚟㗎，係咪？咁另外時差啦，咁如果係食緊藥嘅話，當然你時差都注意啦。要調整個服用時間啦。以一日為單位咧，即係一個晚上與一個晚上，即係2夜嘅睡眠時間之間就為1日啦。咁就調整翻個食藥時間啦。盡量保持長效胰島素咧喺體內嘅功效啦。另外速效胰島素就簡單啲啦，咁就係你跟餐嘅啫，係咪？你食嘅前就打咁樣啦。另外就係防範低血糖啦，即係而家好多口服嘅藥都應該相當安全㗎啦。咁係例如你啲短效嘅胰島素特別注意啦，特別係去到外地啦，都知未必好似我哋咁有效率㗎嘛，係咪？咁就可能你平時咧啲短效胰島素就15分鐘內要食嘢㗎嘛，咁你唔好打咗之後跟住就等佢哋上啦。如果外國啲人效率慢啲，可能半個鐘1個鐘先上到，咁就
咁就唔係幾好啦，咁容易低血糖。咁咪等佢食物上咗之後，你先打個胰島素啦，再食啦，咁就安全少少啦。呢個有一個簡單問題啦。咁旅行期間咧，你會避免揀啲咩食物咧？A 就係啲燒或者燒烤或者烤食物啦，B 係蒸啦，C 係烘焙啦，D 係呢個果粉食物啦，E 啊最中意揀㗎啦就係唔知，問清楚啲先。你要避免揀邊隻啊？有啲人揀 A， 有啲人揀 C， 避免喎，即係唔好揀喎。咁我睇下之後點樣講啦。嗱，旅行飲食有啲咩注意啦？首先去之前就做咗準備啦，咁就研究當地啲咩美食啦。通常咧我就對啲世界遺產歷史興趣大啲嘅飲食咧，通常咧就係啲同我一齊去嗰啲人咧，啲特別中意飲食嘅，咁就 search 下啦。有冇啲咩出名嘅米芝蓮啊世界排名好高嘅食物啦？咁當然如果糖友嘅話，咁就當然選下啲有冇啲健康嘅食物啦，係咪低碳水嘅適合糖友食嘅食物啦？或者係就算你話有間好出名嘅餐廳，咁你研究下佢有啲咩食物係啱血糖糖尿病友食嘅咁樣啦。咁啊提前做好準備啦。第二就係攜帶啲健康零食啦，因為有時啲飛機延誤好啦，或者車程有時會耐咗啦，咁就你有啲食物更新啦就好啲嘅。咁但係啲唔容易腐爛啦、低碳水嘅零食啦，好似堅果啊、種子啊、低糖蛋白棒啦，同埋全穀物餅乾呢啲都可以嘅。飲食嘅計劃咁就係要均衡啦，係咪？目標一定係蛋白、健康嘅脂肪、蔬果同埋你嗰啲複合嘅碳水化合物啦。例如如果去自助餐嘅話，首選咧就係啲低脂嘅蛋白啦，雞蛋啦、雞肉片啦、魚生啦、海鮮呢啲都係健康嘅。另外啲健康嘅脂肪啦，好似牛果啦，就盡量減少食一啲加工嘅食物啦。即係講啲腸仔啊、煙肉嗰啲啦。複合碳水化合物都健康啲嘅，例如啲麥包啦、蕎麥麵啦。另外可以食多啲蔬果啦。不過蔬果例如啲水果都係有啲糖分㗎，咁你要計翻落去你嗰個控糖入邊啦。咁啊維持個總碳水化合物嘅攝取量啦。另外盡量少食多餐啦。如果係有同行嘅人士咧，你又想食甜品就分一分俾佢食啦，咁就可以減低自己血糖嘅吸收啦。選擇一啲健康飲品啦、水啊、唔加糖嘅茶啦，同埋其他碳水飲品啦。咁另外咧，頭先問嗰條問題啦，盡量咧就揀一啲烤啊、蒸啊、烘焙同埋燒烤嘅食物啦，嗰啲就少啲糖分啦。避免啲油炸果粉同埋脆皮食物啦。果粉即係佢嗰個食物外皮有啲麵粉啦，加上有啲油炸成分啦，所以佢係比較高糖高油少少啦。至於去咗茶樓點心嗰度咧，就要避開啲酥皮啦、流沙啦、糯米類嘅食物啦，盡量以一個精製嘅點心去替代啦。咁啊建議咧就係盡量7分飽啦，減少一個甜飲啦同埋甜點咁樣啦。至於點菜方面啦，嗱如果你foresee到即係預計到會食嘅嘢都有啲高碳嘅主食嘅話，咁建議就係前菜啲麵包可能你就唔好愛啦，係咪？因為你主菜都有啲碳水㗎啦。咁再叫一個高蛋白質嘅一個主菜啦，再叫一啲綠色嘅蔬菜作為配菜啦。咁我先後次序就係食咗啲蔬菜先，再食蛋白質，最後先碳水化合物。咁嗰個碳水化合物嘅吸收就會慢少少啦，升糖指數就冇咁高啦。咁個概念係點咧？第一咧就係要控制總碳水化合物嘅攝取量啦，包括啲米飯、薯仔同埋麵包啦，唔可以過量啦，要計數啦。第二咧就係要低脂啦、非油炸蛋白質啦，同埋呢個非澱粉類嘅蔬菜啦。第三係啲醬料啦，如果醬料通常如果佢混合埋一齊上咧，醬料通常可能高糖啦，同埋高脂肪嘅，咁就可以分開上啦。跟住選擇啲碳水化合物較低嘅前菜啦，例如啲沙律啊、蔬菜湯或者海鮮啦。咁如果食得太多冇辦法啦，咁就
即係有時唔浪費咁食咗好多，咁你就要增加翻啲運動量去消耗翻佢啦，例如增加啲行路啊，或者係用下啲健身室啊，降翻低啲血糖啦。咁啊幾個例子嘅，例如我哋好多香港人都中意去日本啦嚇。如果係日本料理係點揀咧？咁揀一啲魚生片啦。咁當然如果你魚生片要注意啦，會唔會有啲寄生蟲啊？即係 make sure 佢乾淨啦嚇。咁就唔好連埋太多啲壽司一齊食啦。咁壽司都好多飯類噶嘛。另外揀啲高蛋白嘅菜肴啦，例如唔同種類嘅海鮮肉類都可以嘅。以蔬菜都為基礎啦，例如啲海草沙律啊，或者係蔬菜天婦羅啦。不過蔬菜天婦羅都注意啦，如果佢係油炸嘅話，都係可能要限量啦。有得揀嘅話，揀糙米啦，咁個升糖指數冇咁高啦。另外啲味噌湯都係一個選擇。How about呢個韓國料理啦？韓國料理嘅話，泡菜其實就都係一個選項啦。即係雖然可能有啲鹽分高啲啦，但係佢係一個低碳水化合物嘅，佢亦都有啲益生菌，有助呢個腸道嘅健康啦。咁我食韓國料理都好中意佢啲蔬菜嘅配菜啦，咁就都可以有好多膳食嘅纖維嘅。另外揀啲烤肉、烤海鮮啦，或者係啲湯類嘅嚟啲海鮮豆腐湯啦、泡菜豆腐湯、人參雞湯或者牛骨湯啦，加埋啲糙米去代替呢個白米咁樣啦。最後講下西式料理啦。咁啊揀一啲蔬菜同埋蛋白質嘅頭盤啦，避免進食過量嘅麵包啦。咁都係啦，頭先講啦，以蛋白質同埋蔬菜為主啦。避免咧淨係選擇碳水化合物嘅主食啦，例如你唔可以淨係叫個 pizza 啊，或者係 risotto 或者係spaghetti 啊咁樣。就盡量要，如果有全穀物嘅話，就揀啲全穀物啦。配菜咧就可以配啲雜菜啊、蘑菇啊，同埋呢個蘆筍啦。就唔係揀啲煎炸嘅嘢啦，炸薯條或者啲薯蓉嗰啲啦。咁另外啲如果薄餅嘅話，可以用啲薄批嘅餅皮啦，配合呢個番茄醬啦，而唔係呢個奶油醬啦。如果係有提供呢個三文治或者漢堡嘅，就要求全麥麵包咯。跟住呢條問題，大家睇下識唔識答啦。嗱，如果你旅行啦，遠足啦，咁你揀咩鞋咧？A 就係話去咗旅行咁對新鞋啦，睇下嗰度耐用啲啦，係咪？影相都靚啲係咪？第二啦，就揀一個可調校魔術貼鞋帶嘅鞋啦。第三就係涼鞋啦，因為比較通爽啲啦，係咪？行咁遠路有時落雨濕咗都容易乾啦，係咪？D 就係又係啦，最緊中意揀呢啲，問下醫護人員算啦，或者係醫啦都唔去遠足啦，食下嘢休息下咪算咯，係嘛？你睇有冇人知啊？有冇人揀咩啊？boy 係嘛？boy 咁大家都答到呢個。咁咧我講下呢個旅行要注意嘅嘢啦。咁即係整體嗰個要訣就係做運動咧就唔好空肚啦，係咪？做啲簡單進食啦，最好每半個鐘就有少量嘅小食啦，同埋又做一個血糖監測啦 ，make sure 佢係血糖係一個正常嘅水平啦，因為你唔知高定低有時。咁遠足旅行就係我哋平時去遠足行山啊，就係平時我哋去旅行成日做嘅嘢啦。因為好多景點都係啲出名嘅山啊嘛，係咪？咁遠足行山有咩注意咧？就係頭先我講嘅差唔多，要訣都係度血糖啦，經常復檢啦，間中進食健康嘅小食啦。熱身運動都好重要啦，提前做啲熱身同埋緩和嘅運動啦。咁 make sure 自己本身個身體情況都許可啦，咁就自己冇一啲暗病啦。我講意思可能係啲心血管疾病本身原來未去旅行前都已經心口有啲翳住咁，嗰啲都係做完晒檢查確保身體上面冇大嘅問題先至去做一啲相對嚟講消耗性比較大啲嘅運動啦。頭先講到嘅足部要注意啦，睇有冇啲潰爛傷口啊、病變嗰啲啦。鞋墊咧，鞋裏嘅內墊咧要平均分攤體重喎。咁如果唔係佢分配得唔平均嘅話，就可能會有啲壓力受到損傷啦。
鞋底咧要夠堅固啦，可以預防到一啲尖刺嘅物品啦。頭先我講嘅可調校魔術貼鞋帶就可以幫到足部腫脹嘅情況啦，可以隨時去調節嗰個鞋帶嘅長度啦，減低呢個受傷嘅風險啦。咁另外就係要着一對自己着慣嘅鞋啦，係咪？咁因為你買你新鞋去到新嘅地方，如果唔啱着，咁又焗住隻腳嘅話咧，到時就好容易有損傷啦。襪都要注意啦，佢有吸濕嘅功能啦，係咪？避免啲彈性鞋襪帶一過緊啦，箍住隻腳啦，又睇下有冇汗水浸住啦，減低即係如果有咧就換咗佢啦，係咪？減低呢個真菌感染嘅風險啦。咁就盡量以小組形式出行啦，冇一個人去行山啦，最少限度要揾得一個即係處理糖尿嘅人陪伴啦，呢個最安全啦。另外咧就如果帶24小時血糖監測機更加安全啦，咁你可以睇住自己血糖嘅狀況啦。一啲基本嘢啦，注意防曬啦、防蚊啦同埋補水啦。打卡嗰陣時都注意安全啦，留意天氣啊、路況咁樣啦。咁另外都熟悉當地求救電話啦。需要個安裝一啲有行蹤功能嘅電話，例如如果有啲咩醫喐嘅話，都可以揾到揾到你哋簡單啲啦嚇。游水啦，游水亦都係即係除咗名山大川之外，有好多景點都係啲出名嘅海灘嚟嘅，係啦。咁有咩要注意咧？都係一啲 general 即係好general 嘅注意嘅地方啦，例如黑夜啊、太過飽啊、太過飢餓啊，或者醉咗啊、有醉意嗰陣時都冇落水啦。做之前又有熱身嘅運動啦。另外咧就冇一個人游啦，揾多幾個人一齊有個照應啦。要喺救生人員執勤嘅海域游水啦，亦都要留意有冇天氣同埋氣流啦。另外係有森林浴咧，你有冇聽過呢個詞語？森林浴即係簡單啲啦嚇。咁呢個日本名詞咧就話係沐浴喺森林當中啦嚇，咁就可以親近一下大自然啦。咁當然我哋去呢個外國嘅話，可以喺森林入邊享受一下一個自然嘅氣氛，係個好開心嘅事啦。咁佢就應該簡單過遠足行山嘅，不過個準備都係同行山差唔多啦，都即係目標都係花啲時間親近自然嘅啫，唔需要話過分劇烈嘅運動咁樣啦。另外，如果係踩單車，大家有機會話都可以安排埋個行程嗰度啦，咁可以欣賞下啲戶外嘅風景啊。好似我之前喺呢個日本都有踩單車嘅，嗰陣時係踩成日嘅。大家唔知日本有幾個部分啦，係咪？有4個部分啦，北海道、本州、四國同埋呢個九州，係咪？咁呢個四國同本島之間咧，佢有成大約9道橋嘅。咁你哋如果係有興趣想踩單車咧，你可以喺四國租部單車咧，踩完嗰4道橋咧，喺本州嗰度環單車咯。不過就係踩成日啦，見我朝頭早踩到黃昏都未踩到去對面嗰度嘅，係啦。咁踩單車要注意啦。咁就係注意防曬啦、補水啦，另外啲熱身運動啊、天氣同路面情況都要注意啦。單車嘅情況啦、裝束啊、戴頭盔啦、顯眼衣服啦，呢啲常見嘅啦。另外遵守當地嘅交通規則啦。另外唔知大家中唔中意自駕遊咧？咁如果係去啲日本啊或者澳洲啊，嗰啲地方咧，其實都相對大少少咧。如果自駕遊都方便嘅，因為佢同香港一樣都係右軚嘅，即係我哋唔使太大適應啦。當然歐盟嗰啲左軚可能就要啲適應啦嚇。咁但係駕駛車輛都要注意啦，因為咧開車都係一個特別要求，特別係如果糖尿病患者，你睇下自己適唔適合啦。喺聽覺、視覺、認知能力、肢體協調啦，同埋適合反應嘅時間方面咧都要配合啦。咁同埋咧國際駕駛執照咧應該係每年要續一次嘅。咁如果真係有興趣去自駕遊嘅話，咁都要提早去運輸署申請啦嚇。咁糖尿引致嘅交通意外咧就佔咗同類意外18% 啦，又唔係算太多。但係如果有低糖嘅風險咧，就增加咗呢個意外嘅風險啦。建議咧就係，如果你可以有個24小時血糖監測，然後將佢投射喺架車嗰個儀表板嗰度啦，
咁就更加安全咧。你可以睇住自己血糖嘅情況嘛。呢度咧就係、糖尿患者駕車時要注意嘅嘢啦，有一大堆啦。咁簡單嚟講就係、遵守法律啦，租車時申報健康情況啦，出發前量度血糖啦，建議每小時量度一次啦，血糖喺正常嘅範圍啦，有需要就進食啲小食啦，如常使用呢個糖尿藥物啦，唔可以太長啦，揸車唔可以超過兩餐之間嘅間隔啦，每小時可以去個休息區嗰度舒展下呢個肢體啦。另外咧就帶翻足夠嘅糖尿用品啦，藥物咧就頭先講嘅啦，要喺適當嘅溫度啦，就唔好擺喺個儲物箱嗰度啦嚇。如果喺車嗰個車廂溫度過高嘅話，就擺喺保冷袋嗰度啦。另外有啲保冷袋就適合儲存啲胰島素嘅筆啊，或者係胰島素嘅藥樽咁樣啦。隨時準備一啲碳水小食啦。如果係有暈嘅話，可以隨時進食啦。最好有呢個識得處理糖尿狀況嘅人同行啦。咁樣同頭先我講嘅你有個24小時糖監測喺個車度 show 出嚟，就更加安全啦。嗱，假如咧你去意大利啦，去旅行啦，睇下大家識唔識啦。嗱，如果係大家外語係好叻嘅，就冇即係我就嘗試讀下啦。外語都唔係好好嘅，如果大家外語好嘅就多多包容啦嚇。A 咧就係話喺呢個旅行嗰度你要點講咧？求救。A 就係tasukete，B 就係 Dawan Juseyo，C 就係菜袋，D 就係 Osaku，E 就係 Ayuto。似係邊個啊？似係 E 係咪？即係 Perfecto 嗰啲 friend 係咪？係咯。咁啦，咁我就準備咗一啲我哋常去嘅國家同埋地方啦嘅求救方法啦嚇。咁就普通話、英文嗰啲應該難唔到大家噶啦。咁你見到好似我哋香港999嘅地方都係啲英聯邦國家嚇，新加坡啦、英國啦都係999。咁就中國、台灣都係110喎。至於000咧就係澳門同澳洲啦，兩個澳啦嚇。馬來西亞特別啲啦，112啦，新西蘭嘅111啦。美國同加拿大啦都係911啦，咁美國911就好容易記啦嚇。嗱，呢個係頭先講嘅求救要講啲咩啦？頭先大家都估到啦，呢個Ayuto咁啊。咁如果係日本嘅話就 Tasukete 啦，如果韓國嘅話 Dawan Juseyo啦，如果泰國嘅話就菜袋咁樣啦嚇。如果德國嘅話就係 Hilfer， 如果係西班牙嘅話就係Ayudame咁樣啦嚇。咁佢哋嘅報警電話咧係有啲唔同啦嚇。咁日本嘅英文都係差啲嘅，所以你打英文就難少少啦，比較長少少嚇。咁韓國112啦，同意大利差唔多嘅，法國就2個字啫，17咁樣啦，咁啦。好啦，最後講嘅就係個胰島素劑量嘅調整啦。我唔知多唔多堂友嚟咗講咗咧，係打胰島素啦。因為呢個胰島素嘅一個治療方案其實比較複雜啲嘅嚇。咁盡量就係個方案盡量簡單啦。嘅大前提咧就係避免呢個低血糖啦。嗱，又見到阿唐多年啦。咁阿唐多年咧就要去香港咧去探訪倫敦個仔啦。咁佢就要探1個月喎。嗱，咁每晚咧晚上都打20度加磚啦，一個長效胰島素啦。咁佢個胰島素點處理咧？咁呢個睇下大家答唔答到啦。A 咧就係佢唔打胰島素啦，加大嘅口服降糖藥啦，簡單啲係咪 ？B 就係按翻香港時間每晚晚上8點打啦。C 就按翻倫敦時間每晚8點打啦。D 就係你哋最中意噶啦，又問下人啦係咪？或者係 E 就留喺香港算啦，等阿仔翻嚟啦。你覺得係咩啊 ？C， 咁咧就 C 都係一個選項嘅，係啦。我哋睇下點樣分喎嚇。咁個原則咧就係咁啦。如果喺外遊跨越嘅時區係少過5個，或者行程唔夠3日嘅話，
咁你就係個時間嘅手錶咧就可以按翻本地時間去打呢個長效胰島素啦，就唔需要特別去校嘅。短效胰島素就更加簡單添啦，係咪？你跟餐啫嘛。胰島素泵嗰啲又簡單啦，你校翻當地嘅時間，佢自己會識喐噶啦，係咪？嗱，呢個就係一個時區圖啦嚇，咁香港喺呢度啦嚇，咁你到時睇下你去嘅地方係5個或者以上嘅時區，到底向東定向西，咁就會作出嘅調整啦。咁而家佢係向西行嘅。嗱，如果跨越5個時區停留超過3日嘅話，咁個胰島素方案就有啲唔同啦。因為向西行，嗱你1個小時等於24小時嘅時長嘅4% 嘛，所以如果你話每跨個時區，其實可能個胰島素都需要相關嘅調整啦。向西咧就個時間其實會長咗啦，可能出現漏打嘅情況啦。向東嘅話就會出現過量注射嘅情況啦。首先講向西行，咁就佢係已經冇咗個表。嗱呢個點解呢個啦？向西行嘅話，頭先話佢係喺紐約出發就去檀香山嘛。咁佢係5月15號出發嘅，咁5月14號就照打啦，晚上8點打20度啦，係咪？咁5月15號咧，嗰個上飛機啦，首先個時間就 keep 翻喺紐約嘅時間啦，去到晚上8點就打1半嘅胰島素啫，就打10度嚇。打完之後就校翻去檀香山時間啦，就去到檀香山時間嘅晚上8點就打10度啦。咁就去到第2日啦，5月16號咧就照翻晚上去打呢個胰島素啦。所以個原則就係咁咯，即係唔係頭先嗰去倫敦嗰個例子啦，就唔係話跟翻倫敦時間啦，喺飛機度都要有少少調整嘅。至於向東飛有啲唔同喎嚇。如果向東飛嘅話咧，佢嘅時間會短咗，所以咧佢有條好複雜嘅公式啦嚇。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平時劑量乘翻0.9減咗跨越嘅時區 over 翻呢個胰島素劑量間隔嘅小時啦。咁就應該即係點解出發前要準備好咧？咪要計數係咪？咁呢個另外我哋一個糖尿療會嘅卡通人物啦，叫唐一瑩啊，一瑩糖尿咁啦。咁就由呢個南韓嘅首爾啦，飛去洛杉磯啦。咁佢又有啲 basal bolus 啦，即係基礎加餐前胰島素啦，又係每晚8點打20度喎。咁就首爾起飛啦，去到呢個向東飛，去到呢個洛杉磯，中停呢個中國3個鐘。咁又點教咧？嗱，咁就之前嗰日照打啦，係8點鐘20度啦。咁就2月1號啦，上飛機啦。咁個時間咧，佢應該係 keep 住佢出發地時間啦，即係首爾嘅時間。跟住去到8點鐘嘅話，就打11度啦。因為頭先個公式啊，20乘呢個計翻係11度。咁啊11度，打完呢個11度之後咧，就轉翻去洛杉磯時間啦，係啦。咁啊，洛杉磯嘅時間8點鐘嘅話就打翻20度咯。簡單嚟講個原理係咁啦，希望唔好太複雜啦嚇。咁就要主要講嘅差唔多嚇。咁而家就睇下大家有冇咩提問啦，或者係堂友有啲咩旅行嘅經驗要分享都可以，而家分享埋都得嘅。好，多謝晒嘅醫生。咁樣咧嗱，而家到提問時間啦，咁大家可以踴躍提問，舉手，跟住我拎個咪過嚟，咁大家可以講低你嘅問題，殷醫生就幫大家解答。好，大家有冇問題咧？好，呢位先。我想問殷醫生咧，好似話燕麥咧有即食同埋要煮噶嘛？咁如果我哋糖尿病食即食嗰啲咧，係可唔可以嘅咧？都可以，而且燕麥嗰啲都通常個升糖指數都冇咁高嘅，係啦，就相對於其他嗰啲例如啲飯類啊嗰啲升糖指數就會高少少咯，都係一個健康嘅選擇。即係適合嘅。
適合可以，不過你燕麥你睇下啦，有啲係即食嗰啲，你睇佢冇多糖分，加咗好多啲糖分落去嘅，例如佢啲係啊，如果你真係齋燕麥嚟講係可以。甄醫生啊，我就未有糖尿嘅，但係前期啦，咁咧就即係醫生又叫我就去驗餐後血糖。佢話餐後血糖係應該最準嘅，係咪可以驗到個胰島素嗰個問題？咁如果糖尿前期未到糖尿嘅話，咁就都係要戒口啦。咁點解話要亞洲人講咧，就係要驗呢個2個小時嗰個血糖咧，即係葡萄糖測試啊。咁因為咧，我哋亞洲人就特別啲啦，咁佢哋我哋通常可能個飯後個血糖會高少少嘅。咁我哋知如果糖尿嗰個診斷咧，咁就係有幾個標準啊嘛，係咪？其中一個係 A1C 啦，一個係空肚血糖啦，一個係飲完葡萄糖水2鐘頭嘅血糖啦，或者係個血糖超高有糖尿嘅症狀啦，係咪？所以如果亞洲人嚟講咧，就相對嚟講，佢2個鐘頭後嘅血糖高咧，係反而係會多見少少咯。不過因為行政上面考慮啦，你知如果你又收你入院，唔係或者係日間醫院啦，咁你要飲個糖水要抽2次血就比較麻煩啲噶嘛，係啊。咁如果真係我哋覺得有懷疑你個糖尿前期啦，咁但係又好強烈嘅懷疑，可能係本身糖尿或者有啲糖尿病嘅風險出咗嚟啦。但係個指數仲係糖尿前期，可能就會安排你做一個葡萄糖水測試啦，睇下會唔會你即係飲完糖水嘅測試特別高啦，襯住一個糖尿咁樣咯。食完飯之後成日瞓嗰啲係咪就係有啲機會係支拉呢都可以㗎，咁通常我哋講係飯後攻心嘛，係咪？咁呢個飯後攻心嘅詞語都係有根據嘅。咁通常你飲咗啲或者食咗啲糖分嘅嘢，咁你身體上面就會有啲胰島素出咗嚟啦。咁就會令到個人攰少少啦。咁當然有其他原因啦，例如啲血液走咗去個腸嗰度啊，個腦又少咗啲血液啊，咁呢啲等等因素啦。但係糖分係胰島素係會令到人攰少少嘅。所以如果你話食一啲蛋白或者蛋白或者脂肪嘅食物，或者食啲菜嗰啲啦，咁基本上係相對嚟講係冇一個特別飯後攻心嘅情況啦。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啦？我自己有咯，我先生。係咪都咁攰啊嘛？嗰個胰島素阻抗唔需要特別驗，因為一般驗身冇驗到嘅。胰島素阻抗係嘅，如果你特別去驗咯，但係就醫管局嚟講就未必會提供一啲特別嘅去驗咯。不過你睇下個體重啊，睇下個人有冇中央肥胖啊，呢啲都預測到佢個胰島素抗阻係相對嚟講犀利少少嘅。唔該，我想請問下咧，如果淨係食口服嘅糖尿藥咧，出去旅行嗰時喺飛機同埋去到目的地嗰時候，有冇需要點樣調整？口服嘅糖尿藥就簡單少少啦，我睇下你食嘅藥嘅次數係點咯。有啲係一日1次，有啲係2次。頭先都有講到嘅，就係我哋計嗰個日子就係2晚之間為1日啊嘛。咁如果你話你食緊嘅胰島素，即係食緊嘅口服降糖藥1日或者2日嘅話，你跟翻嗰1日嘅時間，將佢分開1次、2次或者3次，咁呢個調校就應該唔係太大咯。明白。嗱，譬如我平時係跟餐食嘅，即係早餐食一次，晚餐食一次啦。咁譬如我去美國，咁我調轉晒㗎啦啲鐘。咁喺飛機又坐10幾個鐘頭，咁我要咩時間食嗰啲藥咧？你都係跟翻嗰個跟翻個餐個時間都食都得嘅。咁但係你上飛機，佢有時你啱食完藥冇幾耐，你上飛機，因為個時差咪佢4個鐘頭後就俾你食嘢㗎咯喎。咁呢個又唔擔心嘅，你睇下你去喺呢個香港去到美國嗰個目的地時間，你係差幾遠咯？係啦，咁因為而家啲口服嘅降糖藥咧，其實就好難會低糖啦，越嚟越出就越靚㗎啦。咁咯，你跟翻你大約嗰個餐嘅時間咯，去食翻咁咪差唔多咯。即係你講喺飛機上面係點樣食？嗱，你飛機都有飛機餐。目的地就跟目的地時間。
係啦。咁我喺飛機嗰時候，你可能一上去4個鐘頭又唔知執啲咩俾你食，跟住6個鐘頭又唔知執啲咩俾你食咁樣嘛。你呢個情況就比較難控制啲啦，因為咧你變咗去變相係你好短時間內食比較得咯，即係唔可以食咁多藥啦，係咪啊？多啲嘅即係 depends 上你食嘅嘢係點樣啦，即係如果你喺香港，你都唔會話好似喺飛機度，我知嘅有啲好殷勤嘅係咪？即係好似某啲航空公司咧，咁佢12點鐘瞓咗一覺啦，佢都拍醒你，俾杯果汁你咁樣嗰啲啦，係嘛？咁嗰啲就咁但我可唔可以簡單咁講？如果我喺飛機未到目的地，我就照翻喺大約香港時間食藥嘅時間食藥咁，係咪？咁咪簡單啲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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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去到目的地去到嗰度又跟翻嗰度嘅時間咯。時間食藥啦，係咪？係啊，因為而家啲口服嘅降糖藥就冇胰島素咁擔心啦，胰島素可能你容易低血糖啊嘛，咁就口服嘅降糖藥如果你霍斯到你喺飛機度都係食相對多嘅嘢，咁你跟翻嗰個時間去食翻，應該個問題就唔大咯。我想請問咧，如果我第一次去旅行已經有醫生紙係話我係糖尿嘅，同埋要打胰島素嘅，我想請問之後嘅旅行咧，我仲需唔需要出示醫生紙證明我係糖尿病嘅人咧？咁如果你啲藥嘅份量啊冇改到嘅話，其實嗰張紙都可以用嘅。當然就唔好話差太遠啦，係咪？唔知海唔海關收唔收貨？你話1年內你啲藥冇轉過嘅，你又 keep 翻嗰張紙喺度嘅話，其實都我覺得都係合理嘅，係啦。係。我想問下咧，因為我係一型糖尿病人嚟嘅，咁我咧就而家有做運動啦，會跑步啊，咁我夜晚跑咧就係跑2個鐘度啦，咁但係我發覺咧，我真係唔知點樣食嘢啊，有時我會覺得個胃跑完之後個胃咧頂住好辛苦，好似好想暈，好想嘔，但係亦有時咧又感覺到好肚餓，咁我唔知應該要點食嘢咯。究竟我應該要食多啲先去跑啊，定係話食少啲啊？亦又或者係將佢拆為2餐咧，即係跑步前食少少，跑步後再食咧。但係因為我打針啦，咁我就我點樣打咧？我一次過打咗佢啊，定係話將佢減少啲，我又分開2次打啊？定係話點樣咧？咁呢一度係啊，因為我有時食嘅嘢一模一樣，但係有時又覺得我好似血糖低咁樣嘅感覺，但係有時又覺得好似我食多咗好多咁我唔知點食好似我講我琴日咧就我好唔舒服跑完即係跑緊中途就嚟完嘅時候咧，我個胃頂到我咧，跟住就嘔咗啲水出嚟啦。咁我就食咗2片全麥包有加1個湯羹嘅花生醬有搽牛油啦，咁我就有食1隻雞蛋嚇，就係咁多啫。你啲問題又比較複雜啲，因為你1型糖尿咧，其實咧就都係相對難控制嘅，即係每個1型糖尿嘅病人都係有啲唔同，我覺得係啦，有啲咧係你差1-2度胰島素，或者食少少嘢，或者你做多少少運動，佢個波幅已經好大㗎啦。所以點解我成日建議，如果係1型糖尿病人咧，你自己個生活嗰度要摸索啦。咁我唔知你用吉手指或者係24小時血糖監測，咁你睇下你平時食呢個份量嘅嘢係升幾多，咁你就大約計到你到底係打少幾多度。例如你做運動，你某類運動你做幾耐會降到幾多，咁呢啲係要靠你自己去摸索咯。因為1型糖尿嗰個波幅實在變化非常之大㗎嚇。咁你話要打少1度、2度、3度，或者係會唔會食多少少嘢，食多邊類型嘅嘢？呢啲好微細嘅，即係你要喺生活嗰度去摸索啦。我就唔可以一概咁答你呢個，只有咁講，係啦。醫生，我少少問題想問嘅，係我想問咧其實好簡單啫。如果係因為如果吉手指去驗血糖咧，嗰個吉手指因為有利器針㗎嘛，嗰個可唔可以hand carry 上機㗎？都可以嘅，你係
有啲醫生證明信你有糖尿病，咁你出示呢個證件，咁你應該 OK 嘅，應該上到機嘅，因為你嗰啲針好細啫嘛。咁我答多一條問題，或者有冇就冇就應該 OK 啊。我哋歡迎大家問問題。仲有5分鐘啫，其實。係好。冇咁啊 OK 啦，咁我哋嚟個總結啦。但係呢個咧係我參考嘅啲reference 啦，咁啊講呢個講座啦。咁當中我都有參考過我哋香港糖尿聯會嘅一個刊物啦。咁叫甜蜜旅行團啦。大家平時有冇睇開呢個小學茶館嘅？我都有負責寫下文章咁樣啊。咁就大家留意下啦，每期都有唔同嘅文章講下啲糖尿嘅資訊啦。咁你上去香港糖尿聯會個網站嗰度就可以揾到啦。咁另外頭先啲相都還可以啊嘛，都係我自己影嘅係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冇咁悶啦，睇下啲相，因為就係星期六嘅晏晝食完飯，大家都飯氣攻心，有啲攰。我見到有啲人瞌緊眼瞓，我見到咁就多謝大家啦。咁就其實有糖尿病去旅行都唔係太擔心嘅。最重要嘅話就係你之前做好準備啦，咁去旅遊就比較安心啦。多謝大家。多謝陳醫生，啲相好靚，係啊，同埋日本嗰個踩單車嗰個都幾辛苦嘅嗰個。好辛苦㗎。嗰個如果揾爬山單車，你租嗰架係咪爬山單車？我租嗰架嗰時冇準備咁好啊，係係普通單車嚟嘅咋。啊！哇！你犀利啦，真係犀利啊！倒海波道。九道橋咯，去到。係啊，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嘅，係啊，所以真係辛苦啊，玩足成日㗎。你有踩過咩？試過，好早啦，嗰陣時都未出名嘅嗰陣時。OK。係啊，好，咁樣多謝晒殷醫生先啦，我哋再俾多啲掌聲，殷醫生，即係多謝佢分享好多我哋糖尿病友去旅行嘅資訊，咁樣點樣注意啊，點樣過關啊，咁樣嚇。咁樣咧，今日咧我哋咧都多謝晒啦，多謝晒各位嚟臨。咁我哋準備咗少少嘅紀念品，一個鎖匙扣，咁就係一個健康祝福嘅御守鎖匙扣。咁我哋出去咧，頭先你哋點名嗰度咧，咁一人一個，咁可以攞翻。咁多謝晒大家。咁頭先咧宣傳過另外一啲嗰啲活動咧，頭先都 show 過出嚟啦。咁如果唔記得唔清楚嘅，上翻我哋個網站 Google Search 香港糖尿聯會，第一個就係我哋㗎啦。咁樣，咁啊歡迎大家可以繼續報名參加嚇，咁啊希望下次見到大家，多謝晒。